我哋每日咧都會講好多嘢㗎，喺我哋嘅語言之中咧，其實夾雜住好多好有力量嘅説話，同樣地咧，亦都夾雜住有好多可能好攻擊性嘅説話。然後我哋每個人都低估咗我哋語言嘅力量。本書嘅一開頭咧，佢就有講過話，就好似月亮咧會受到潮汐影響一樣。語言對我哋咧發揮嘅作用啊，發揮嘅力量啊，都係一個隱藏性嘅極大嘅好大好強大嘅力量。係點樣影響我哋嘅呢？我哋今日呢本書咧就叫做語言顯化法則。喺本書入邊有一個我都幾中意嘅一個故事啦，小故事嚟嘅啫，就係講緊有一個人咧，佢講嘢嘅時候咧就會噴出呢個鑽石同埋寶石嘅喎。而另外一個人咧講嘢嘅時候就會噴出青蛙啦，同埋蠍子呢一啲咁嘅小昆蟲。咁你會覺得當邊個人講嘢嘅時候，啲群眾會圍住喺嗰個人身邊呢？咁當然啦，大家都係會選擇揀梗係寶石嗰個啦，跟住就會喺度執啊。咁呢個故事亦都係比喻我哋平時講嘢嘅時候，究竟係講緊啲好嘅説話，定係啲壞嘅説話？好嘅説話呢，就可能你會讚美多啲啦，比較偏向係向比較正面啊，比較鼓勵嘅。咁而另外一個方向呢，就係可能比較係踐踏嘅，比較批判你啦，或者比較係否定你做過嘅任何嘢㗎。咁而呢一種就好似啱啱比喻嘅寶石定係蠍子呢？有一個電腦嘅術語叫做 GIGO， 係 Garbage in Garbage out。咁佢意思即係你輸入垃圾就會係輸出返垃圾。之所以會有唔好嘅結果呢，正係因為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呢，就係輸入咗錯誤嘅信息。咁我哋講出嚟嘅嘢呢，就會係你輸入嘅嘢啦。雖然呢，有時我哋就心諗只係講下啫，但係其實大腦呢會根據你每一句説話呢，係導出相關嘅諗法啦，或者係根據你嘅信息呢，而去輸出相關嘅結果嘅喎。我哋講出口嘅每一句説話呢，其實都係自己有諗過嘅嘢嚟嘅，或者係之前喺腦裡面有產生過一絲嘅念頭嘅嘢。所以我成日聽人講完啲嘢啦，可能嗰個人講嘢係令到對方唔開心，而對方表露出或者已經表達咗我唔開心，因為你講啲咁嘅説話。咁被講嗰個人呢，可能就會覺得，喂，我搞錯啊，講下啫，講笑啫，你都仲要咁樣，你真係唔受得，即係玩唔起喎，你咁樣好小氣啊，或者係我咁講啫，都唔代表我咁諗。其實呢一句嘢呢，我都聽咗好多次㗎啦，即係啲人講完嘢之後呢，係唔會為自己講過嘅嘢負責任啊，仲反而會反嬲翻對方。點解你要為我講嘅一句嘢而去小氣嬲呢？其實呢件事呢，我諗都發生喺好多人嘅身上面。同樣地，如果你平時呢已經成日諗自己有幾咁衰啊，成日貶低自己，咁當你每一次犯錯或者失敗嘅時候呢，你就會自動波產生一種諗法，就係，唉，我做啲嘢就係咁噶啦。我點解會搞成咁啊？又係咁啦，我真係失敗啦。可能會同自己講好多呢啲咁嘅內心説話。咁呢個就代表咗其實係你平時就已經係咁諗自己。所以嗰啲人就話：我都唔係咁諗，我咁講啫，我都唔係咁樣諗你。其實就真係唔係，你係咁樣問得，咁樣講得，就代表你心目中嘅某一 part 思維，你係否定緊對方。呢個事情你係必須要去承認。你唔可以講完出口之後就反鬧翻對方，你做咩 get 錯我意思？係，而你當時講出口嘅時候已經帶住一種咁嘅訊息。應用翻啱啱嗰個所謂嘅電腦術語 GIGO 呢，就係你輸入咗啲乜嘢呢，就會輸出啲咩，就係其實完全反映咗你嘅真實諗法。唔小心講錯嘢，其實只係講漏咗嘴啫，表露出咗自己真實嘅諗法。然後亦都剔唔起呢一個負責任，反嬲翻對方。呢個就係好多時候會發生喺好多人身上嘅唔愉快嘅情景。佛陀呢亦都講過，
憤怒嘅人啊，如果手上面呢握住一個火炭，意圖呢其實佢本身係諗住去掉去其他人嗰度嘅，結果其實最先傷到嘅都係自己啊，因為佢嘅手已經俾嗰個火炭已經燒傷咗啦。同樣地，當你講出一啲垃圾話啦，或者係一啲比較傷害攻擊性嘅說話嘅時候呢，其實同啱啱個道理一樣，最先聽到嘅人係邊個呢？就係你自己啦。因為你喺講出口之前，你自己個腦裏面已經有一句咁嘅嘢，或者已經諗緊點樣講呢樣嘢噶啦。所以最先傷害嘅人都係你自己。咁點解會話傷害嘅係自己先呢？就係因為你想講啲乜嘢，自己就必須先處於喺嗰種狀態，你先會講到出嚟。亦即係話你要講出垃圾呢，你就要係先將自己嘅狀態呢變成一個垃圾，你先可以講到啲垃圾説話出嚟。如果你要講出寶石呢，自己即係例如你要講一啲讚美嘅説話啦，首先你自己呢都係可以處於係一種寶石般嘅狀態，你先會講得出寶石嘅説話。如果呢想講出惡言惡語嘅時候，咁樣喺傳遞俾對方之前呢，其實你自己首先已經吞下咗嗰個毒啦。所以我哋要切記住呢一點，無論你對自己講或者對其他人講嘅都好，都要記住最先聽到嘅都一定係你自己。所以你發放啲乜嘢都會返返去自己身上。如果想改變命運，我哋就要從說話開始。加拿大皇后大學嘅研究團隊指出，我哋人類平均每分鐘都會產生咗6.5次嘅思想轉換啦。如果一日裡面清醒嘅時間嚟計算嘅話，人一日大約嘅思考係有6000次。我哋個大腦其實究竟主要係諗緊啲乜嘢嘅呢？我哋諗嘅嘢其實就好似我哋平時去上網睇嘢咁樣啦。佢好似會根據你睇開嘅嘢嘅大數據去推送翻啲乜嘢俾你睇，而你個腦袋亦都一樣。你平時諗開啲乜嘢佢亦都會將啲類近嘅嘢俾翻你去諗啦。然後你就透過你嘅諗嘢亦都會講翻出一啲類似嘅説話嘅。所以如果想改變我哋嘅命運，首先要從我哋嘅諗法啦到説話開始，就好似我哋要去練習肌肉一樣啊！我哋都要好努力咁樣去幫我哋嗰個思維嘅肌肉啊，去扭轉佢，幫佢哋 train up 到佢哋成為一個切合我哋想要嘅模式嘅一種肌肉。例如你聽開 YouTube 或者去開嗰個 Thread 嘅平台，佢永遠都推送一啲類似嘅嘢俾你，你又好唔想睇，你會點做呢？咁呢個時候你就會洗走佢啦。例如 YouTube，你唔想再睇到嗰堆嘢你就會係咁用一啲你平時唔做開嘅嘢、唔聽開嘅歌就都聽下，等佢洗走你本身聽開嘅嘢，可以推送一啲其他嘢俾你，或者睇其他嘅嘢。咁而喺我哋腦裏面亦都一樣，如果你首先要改變你嘅嘢你就要去將你關注開嘅嘢就去 focus 喺一啲你從來都唔關注嘅嘢，你先會開始嘅。所以有個印第安人嘅故事就係有個孫仔問爺爺，佢話聽人講我哋人類嘅心裏面係活住咗2頭狼嘅喎，一頭就係佢善良嘅狼啦，另外一匹就係壞心嘅狼啊。而最後咁呢2隻狼就成日喺度打交啦。咁個孫仔就問爺爺，究竟邊一隻狼會贏呢？咁爺爺就答佢啦。咁你餵邊個食多啲嘢，邊個咪贏咯？就好似我哋腦裏面一樣，你餵養開啲乜嘢嘅信息俾你個大腦關注啲乜嘢咁邊一個事物就通常都會咁樣發生啦。呢一個時候你都可以停一停，問自己，咁我平時餵養開嘅又係邊一隻狼呢？我餵養開嘅其實係邊一種思想呢？當然啦，去改變一個已習慣嘅模式唔係一朝一夕，亦都需要真係用一啲努力去做嘅。即係就好似而家你個大腦已經係只係佔滿晒一條路嘅啫。你想要兜路行我哋都必須好刻意去做出努力，去開創另外一條路出嚟，用一啲唔同嘅思維方式、唔同嘅說話方式或者行動嘅方式。
咁你先可以慢慢咧將一條有雜草嘅路咧慢慢整走，就變成一條可以人行嘅路。所以亦都需要時間同埋努力。例如我哋首先咧可以去觀察下自己平時講嘢嘅，都例如啦，我哋都會有好憎嘅嘢啦。就例如佢會講，你本身係好憎啲好嘈嘅地方、多人嘅地方。咁你可以表達出嚟嘅時候話啊，其實我更加中意咧就係安靜同少人嘅地方，而唔需要下下一講出嚟就真係好乞人憎咯。我最唔中意旺角噶啦，真係多人啦，又嘈啦，真係好乞人憎咯。如果換住好似啱啱我咁講啊，係咯，我真係中意啲安靜啲嘅地方、少人啲嘅地方，其實同一個意思已經係兩種感覺啦。例如有啲人即係俾人鬧完啦，咁你就會講我真係好憎啲人咯，啲人咁樣鬧人真係好乞人憎。咁同樣地，點樣可以轉換呢一個句子呢？就係啊，其實我真係好即係我比較中意啲人呢，可以識得講嘢，體諒人哋多啲嘅人。咁呢個同樣意思，亦都係唔同嘅感覺，好似 focus 翻喺你自己係想要啲乜嘢嘅嗰一 part，多過係我唔想要嘅嗰一 part。幸福咧唔係擁有晒自己想要嘅一切，而係當你享受住已經擁有嘅事物嘅時候，幸福咧就會嚟臨噶啦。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更關注於喺我哋未擁有過嘅嘢。然後嗰啲擁有咗嘅嘢呢，好多時候我哋係擺埋咗一邊啊，因為已經擁有咗。所以如果當我哋認真去觀察翻而家擁有嘅嘢，係知道我哋其實好多時候係足夠，只不過我哋只係更關注於嗰啲未得到嘅嘢。作者話呢，有4類型嘅人呢，係會令到自己顯化比較慢，同埋會帶嚟自己少少嘅不幸嘅。第一種呢，就係非黑即白邏輯嘅人，即係極端啲啦，唔係好就係壞啦，唔係黑就係白噶啦，冇中間嘅。咁如果10次裡面有1次失敗錯誤嘅，呢類型嘅人呢，就唔會去睇其他做好嘅部分啦，而係會用一次嘅唔好呢，或者搞衰咗啲嘢呢，去令到自己同自己講所有嘢都係唔好噶啦。所以無論乜嘢人呢，咩經驗呢，用非黑即白嘅邏輯去判斷所有嘢呢，其實係好不利嘅。因為咁樣呢嘅世界呢，其實呢個世界唔係只係得黑同白啦，中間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而黑同白之間呢，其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深淺層，所以冇需要係一下就去到最極端。第二種呢，就係以偏概全，就係用自己咧嘅經驗所獲得嘅結果啦，套喺所有類似嘅情況上邊。即係例如，如果你有一次係例如你去同人告白，俾人拒絕咗之後，你就會覺得我一世都唔拍拖啦，我就注定孤獨終老噶啦。因為一次嘅失敗呢，或者你個人嘅體驗呢，就去將所有嘅其他人嘅可能性咧都扼殺晒，用你自己嘅觀點去套落人哋度，呢個亦都係以偏概全。另外一個第三個咧就係放大負面，淡化正面嘅，亦都係代表咗明明咧你都有好多好嘅嘢發生，但係你偏偏咧淨係會記住啲自己唔好嘅嘢。可能你成個人嘅狀態本身都唔錯嘅，可能就係因為有一小部分嘅瑕疵，你就淨係會關注自己嗰個瑕疵，而忘記咗自己或者人哋美好嘅一 part。呢個亦都係即係將一個負面放大咗。第4種呢，就係讀心術思維啊。佢話讀心術思維呢，就係一啲冇確切嘅證據底下，你自己呢擅自以對方嘅表情啊、行動啊、根據啊，就去推論對方嘅心係咁樣諗嘅。係啦，咁呢個點解係有害呢？就係因為大多數嘅推論呢，其實都係負面嘅。即係例如啦，喺街度無端端呢有人望住你喎，咁係呢類型嘅人呢，就會諗，我今日係咪化妝化得好樣衰呢？係咪我個衫太奇怪，或者我可能係唔記得拉褲鏈啊，所以佢咁樣望住我呢？或者我講嘢嘅時候呢，佢嘅表情唔係幾好喎，佢係咪睇唔起我啊？佢即係明明嗰個人同我都 friend，我突然間唔揾我喎，佢係咪嬲咗我啊？有好多呢一類型嘅嘢，雖然有時都可能你嘅推論係啱，但係好多時候呢，可能真係只不過係我哋某種不安嘅投射嘅推論嚟㗎。我哋唔能夠
可以只係喺一種情況底下咧，就係精準了解對方嘅內心嘅。我哋有時連自己內心都搞唔清楚啊，何況只不過係人哋一下嘅行為，我哋就已經斷定嗰個人個心思其實係點樣對你。呢一種有好多時候咧，最後根本都係一種錯覺嚟嘅喎。作者亦都有提過咧，有一啲説話我哋都係要好小心嘅，就係例如我哋有時都會人啦，總會有啲唔係幾好嘅事發生嘅。咁嗰啲 moment，你就會同自己講：我真係好唔好彩啊！我真係運好衰啊，好不幸啊！咁佢就話啦，例如不幸呢一個啦，即係 unlucky 呢樣嘢啦，其實咧真係唔係幾好嘅。咁你可以點樣講呢？你可以話啊，呢個狀況令到我真係唔係幾舒服，因為如果你成日覺得自己係一個不幸嘅人啊，咁你好多時候最後顯化出嚟嘅嘢呢，就係一個好多不幸嘅嘢發生。咁第二種就係叫做逆接語啊，但是或者不過但係咁樣啦。咁例如佢就話：我好愛你㗎，但係你真係太過點啦。即係例如小朋友啦，對湊小朋友嘅人都知啊。我真係對佢，我都好中意佢，好愛佢㗎。佢係我生出嚟㗎嘛，但係佢呢樣做唔到，嗰樣做唔到。每個人一聽到但係呢個字呢，其實都係有少少係感覺到係被批評嘅感覺喎。咁佢就話啦，與其用但係啊、不過啊、可是啊啲咁嘅字眼呢，不如用還有去即係代替咗啲字啦。咁例如啱啱嗰句啦，我愛你啊，仲有啊，你太懶啦，即係你就唔會否定咗。雖然我愛你，但係你咁樣喎，咁點算啊？咁對方聽完係會覺得，咁其實你係讚緊我定踩緊我啊？咁如果你換翻轉，我愛你啊，仲有係喎，你最近有啲懶喎咁樣咯。咁你就好似係喎，我都係繼續愛你嘅，但係又冇咗嗰種好似被批判嘅感覺喎，即刻舒緩咗某種情緒嘅喎。入邊亦都有一個狀況性嘅發生喺我哋身上嘅，就係本身呢嗰日個心情都唔錯㗎。咁你去 coffee shop 啦，買杯嘢飲嘅時候呢，個店員對你態度差咗少少之後呢，然後你就開始有情緒啦。咁呢個作者呢，佢話佢就開始反思其實邊一 part 開始嘅呢？係喎，其實就係因為個員工對我態度唔好，我先開始有呢一種開始情緒唔好喎。咁佢就諗緊，其實因為我哋有期待呢，一個員工呢係對待我哋比較係友善啊，或者特別啲。咁如果當佢唔符合我哋預期嘅效果嘅時候呢，咁我哋就有感覺到嗰種挫折嘅感覺啦。雖然都唔係啲咩大不了嘅事，但係呢就會開始個人呢有少少猛整。猛整嘅背後其實亦都係因為佢想得到一個其他人嘅尊重啦。因為點解好地地你無端對我態度差？咁但係當佢換轉第二個角度去思考嘅時候，就可能諗，可能佢今日真係好早起身啦，因為係好早嘅時間，咁令到佢呢其實根本瞓都未瞓醒，跟住又要開門，又要面對咁多嘅客人。咁喺佢嘅角度出發，就會知道其實都唔一定要為咗個少少嘅事再去怪責自己或者對方，可能雙方都有自己嘅原因啦，發生嘅嘢嘅原因啦。咁當你體諒對方多一啲嘅時候呢，可能呢個世界呢，或者你自己呢，就會即刻可以解除咗嗰種不安同埋唔舒服嘅感覺。作者最後有提過4個階段呢，其實對我哋係好緊要。咁呢4個階段有啲乜嘢呢？一呢，就係我哋有啲乜嘢嘅期待啦，就係因為我哋每個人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慾望啦，而我哋嘅需求呢，得到滿足或者知道將會被滿足嘅時候呢，先會好似感覺到幸福喎。但係呢，首先你要點樣先可以做到追到你嘅需求呢？係你首先最 basic 就係你要知道，其實你希望得到啲乜嘢，而呢一個問題呢，其實係好多人都答唔到㗎。自己想要啲乜嘢或者期望啲乜嘢，
因為呢一句呢，其實就係所有嘢嘅開始嚟嘅。我哋有時要聆聽自己嘅內心，或者真係要付出好多時間去了解自己咧，你先會知道你有啲乜嘢價值想追求，有啲乜嘢目標，或者喺生活之中想得到真正期望嘅需求，你先會知。咁呢個係最 basic 嘅第一階段啦。看似好簡單嘅呢條問題咧，其實當一個迷失緊嘅人啦，或者係一個本身冇思考呢樣嘢嘅人咧，其實係答唔出嘅。第二階段就係我對其他人有啲乜嘢期望，就係例如啱啱前一個階段就係你要發現自己咧中意啲乜嘢，追求啲乜嘢。咁而下一個階段咧就係我其實係想人哋點樣對我嘅，了解咗自己對其他人有啲乜嘢期待嘅時候咧，咁咧你就可以意識到自己嘅要求有冇邊啲係過咗火位，有邊啲嘢應該放下。呢啲狀態咧，其實亦都係要好同自己溝通到咧，先做得到㗎。所以亦都係需要下一啲苦功同努力去同自己溝通。而呢一 part 其實都好緊要嘅原因咧，就係我對其他人有啲咩期待，點解要咁緊要啊？就係因為你例如你知道，例如你想對方其實係多啲去關心你，或者多啲去為你着想嘅時候咧，咁你首先就要用呢一種自己想要人哋點對待自己嘅方式去對待自己先，唔係去同其他人攞關心啊、尊重同認可。而反而咧，你自己首先要俾到呢啲嘢你自己。首先你自己要關心自己、尊重自己同認可自己。咁呢本書咧係講語言㗎嘛？你平時喺內心嘅語言，你有冇好關心自己，或者好批判自己？如果你自己都做唔到你關心自己或者同自己溝通嘅時候，你係好難期待其他人咧係可以同你好耐心咁樣溝通到，或者係好關懷你，因為你連自己都唔係太識關懷自己。所以呢個第二階段咧，其實我覺得都好緊要。第三階段就係咧，人哋對我有啲乜嘢期望啊？如果前嗰兩個階段咧，我哋都係聚焦喺自己嘅需求啦。第三個階段開始咧，其實就係進一步係企喺對方嘅立場去思考。如果我係佢咧，我會想佢點樣對我啦，或者應該做出啲咩行為對方先會開心咧？如果我係佢咁樣，咁你就會將自己嘅嘢擺低少少，去聆聽對方嘅一個立場啦，同埋內心嘅需求。咁當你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就自然咧放下到你對其他人過度嘅慾望啊，即係例如你好想去點對待你。而且咧，你就會正確地去看待對方啦。咁而呢一種態度咧，就會真係傳遞到俾對方，你係真係有好關懷嘅一個感覺，有愛嘅感覺。咁呢一兩個人嘅關係咧，就會發生一個正面嘅變化㗎啦。最後一個階段，第四階段咧，就係人哋對佢自己有啲乜嘢嘅期待。關心咧，或者去深思熟慮去諗下對方喺佢哋嘅生活中，其實佢哋自己期望自己係啲咩咧？等我哋咧諗到對方嘅時候咧，亦都可能係同我都係同一類人嚟嘅喎，但係我哋可能從來都冇去問過，其實人哋期待啲咩，淨係自己喺度諗點解對方俾唔到啲乜嘢我哋？咁當然啦，要實施咗頭嗰兩個先，即係你首先要對自己做出到嗰兩個階段，你先可以慢慢做到最後呢個階段啊。因為如果連自己都搞唔掂自己咧，其實你真係冇乜心力去淨係去諗人哋啊。就算你真係有心力去諗人哋，其實你又忽略咗自己，咁亦都係唔平衡啦，會內耗啊。所以我覺得第四階段係最尾嘅階段嘅原因，就係當你搞掂自己，開始去 take care 埋人哋，你先會產生嗰度真正嘅慈悲心啦。咁你先可以去到一種最和平嘅溝通狀態啦。咁其實對方嘅生活咧，亦都係因為有我哋嘅理解咧，而去變得更加之敞開自己。